近排咧，台灣有個新聞咧，話咧有一個老人家咧點咗香之後咧，用咗幾廿年香嘅，跟住全家都中完毒。而家好多人咧就喺度講緊話，哎呀冇點香啊，要禁香啊，香好危險啊。其實根本咧就係嗰啲人係傻嘅。點解咁樣講咧？等於啫嘛，叫你唔好食有毒嘅食物，叫你食安全啲嘅嘢，唔好食啲有毒嘅嘢，跟住你又係咁食，跟住就因為食咗啲有毒嘅嘢，叫你唔好食嘢啊，梗係傻㗎啦！呢個不嬲都同大家講啦，就話買香係非常之重要啊嚇，香有好嘅有唔好嘅，好嘅全部用中藥天然嘢做，唔好嘅咧全部都係用有毒嘅嘢做。咁你係要買有毒嗰啲，咁梗係早登天界啦嚇，好嗰啲又嫌貴嚇，咁啊平嗰啲啊梗係有毒㗎啦啊，成本嘅問題，平嘢就冇好嘢嘅，所以成日都同大家講要小心啲去揀擇。啲人成日都諗住，點香啫嘛，我拜神咧又唔係俾我自己聞，冇搞錯喎，聞香你一定聞到嘅喎，咁你聞到入去咧，啲人就話，我又唔係食落肚，使乜咁緊張啊？又冇咁樣講喎，你吸到所有嘅嘢，你就入咗肺，入咗肺你就入血，所以買香一定要講究，千祈唔好諗住話，貪平啊，因為慳咗個2蚊咁然後咧就要睇醫生，睇下幾百蚊幾千蚊啦，所以千祈唔好慳重要嘅嘢唔怕同大家講多幾次，成日都同大家講買香千祈唔好買貪平嘅。仲有成日都同大家講有3點一定要避開嘅香。第一，香灰辣手嗰啲香全部唔好買，無煙微煙香包辣手嘅全部落咗助燃劑嘅。第二樣嘢，5顏6色嘅香千祈唔好買，落工業染料嘅咁啊奇毒無比嘅。第三樣嘢，未打開個盒已經香到爆炸，咁呢啲一定咧就係香精香嚟㗎啦。呢啲香一定要避開，千祈唔好貪平，要揾咧一定要揾一啲良好信譽嘅，同埋就所有嗰啲香咧就冇古靈精怪嘅香好多味嗰啲香咧，點解古代冇而家有啊？係咪佢好創新啊？其實好多嘢啊，點解咁創新啊？咪就係化學嘢嚟咯。所以一定要認識點樣去買香，千祈唔好就因為話有啲人咧買咗啲平香中毒就唔點香斷人哋香火呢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啲傳統嘅文化，大家一定要識得點樣去將呢個傳統嘅文化保留，亦都要識得揀乜嘢好嘅香，乜嘢唔好嘅香。好嘅香可以令到你保健，因為全部好多都係藥材做出嚟嘅。唔好嘅香包你早登仙界，所以一定要小心去揀擇，唔可以馬虎。想知道更多，可以嚟我哋講香堂了解更多嘅。